till you met me. Hello， 大家好，今次咧仲同大家分享下我今日買到嘅鞋，就係呢個牌子。我啱啱就收到呢對鞋啦，好彩有樓下保安幫我收。如果住 house 嗰啲咧，有機會會俾人拎走噶。咁打開盒之後咧，就會見到佢哋嗰個 slogan 啦，都幾得意噶呢個。呢一句嘢咧，以前啲人都成日同我講噶，俾啲前輩就同我講呢一句嘢噶，千祈唔好喺個機艙嗰度跑，係。有時我做嘢急咧，咁就會跑。咁啊，打開佢啦，咁又有份單，就係呢一對啦。佢係一對麂皮嘅平底鞋，有一條橡筋喺呢度。我間唔時咧都會睇下 Camper 嘅鞋噶。咁呢個牌子我之前都分享過啦，佢定期咧都會有半價噶喎。咁我就今次就入手咗呢一對，就麂皮嚟嘅。咁佢本身有好多顏色啦。咁我哋先由佢嘅物料開始講啦喎。咁佢係一個麂皮嘅鞋，配咗呢一條彈性嘅橡筋帶，而佢嘅底部就係咁樣嘅，有佢個字喺度啦。咁我就着37號碼嘅。咁呢個咧係純粹係普通嘅膠底嚟嘅啫，而佢裏邊呢層鞋墊咧就用咗 EVA 嘅材質。咁我就睇過呢一隻物料其實有啲咩好處。第一次認識呢隻物料嘅時候咧，我就係由一對台灣嘅拖鞋嗰度睇到嘅。我見好多人都買嗰個拖鞋嘅。咁佢有咩好處咧？咁呢個鞋墊咧，佢首先係抗菌、無毒、無污染啦。佢嘅回彈性同埋韌性好高嘅，有良好嘅防震力，而且唔吸水、防潮，亦都比較難吸到你腳底嗰啲油脂。咁呢個質地就最啱做呢個鞋嘅鞋墊啦。咁佢呢對鞋嘅名就叫做 White， 第一次出現嘅時候係喺2025年嘅，糅合咗巴黎舞鞋同埋橡膠底嘅設計。咁佢定期咧都會出唔同嘅顏色嘅，而家加拿大網站咧就做緊8折嘅，有13隻顏色，咁我就揀咗呢一隻色。平時我着鞋咧就揀37號半至38號左右，咁呢對鞋通常都係唔着襪着啦，咁我就揀咗37號，而且咧因為呢個鞋嘅鞋頭咧比較寬闊，咁所以咧你啲腳趾咧亦都唔會覺得太逼。咁我另外都睇中佢呢條橡筋帶啦，有啲復古啲嘅感覺，好似以前嗰啲經典鞋款咁，所以我就一眼就睇中咗，所以佢一半價咧我就即刻入手買咗呢一對鞋啦。咁另外我都有分享過喺加拿大最好買嘢嘅時候就係 Black Friday 啦。咁除咗我買咗一個韓國嘅電飯煲之外，我亦都買咗好多 Ralph Lauren 嘅嘢。之後咧會特別開一集會同大家講下我究竟喺 Ralph Lauren 嗰度買咗啲乜嘢。咁另外咧亦都有好多嘢係有折扣嘅。喺彩妝嗰方面咧，我就買咗呢一份，就係呢一個牌子，係啦。咁啊，打開好靚嘅呢隻色，有個金色嘅貼紙啦。咁我就買咗佢嘅 highlight， 就係呢一款嘅 highlight。咁佢係買一送一啦，所以而家我手上面係有2件嘅。佢之前都有好多 YouTuber 介紹嘅，而我揀咗嗰隻顏色咧就係香檳色，可以而家試下俾大家睇。呢個就係佢個盒啦，金色好靚嘅。咁我就平時有用啲布包住佢，因為如果你擺喺個化妝袋嗰度咧，就會好容易刮花呢個面啊。而香檳色咧就係咁樣嘅。有好多 YouTuber 咧都話過咧呢個咧係佢嘅缺點嚟嘅，因為佢會周圍咁樣喐。我試喺手俾大家睇下。咁因為我皮膚唔白啦，咁所以我就揀咗呢一隻香檳色，就適合我一啲唔係好白皮膚嘅女仔啦。咁我哋而家可以用手試下喺面上面嘅感覺，咁咪飲少少。咁就可以喺呢個 C 字位呢度啦。咁我就唔係好識化妝嘅，咁就純粹俾大家睇下上咗面係乜嘢感覺，就喺鼻頭啦，從眼骨呢個位啦，下巴啦，係咪搽得勁咗？個人睇落係會精神啲。不過咧，其實我都真係唔係好識化妝，都係交翻俾啲專業啲嘅人士。咁我就見佢買一送一，咁我就買咗呢一個好靚嘅金色盒嘅 highlight 啦。另外我哋做呢一行咧，隻手咧一定係好乾啊，因為成日喺機上面洗手，同埋用消毒搓手液，所以我哋絕對係要買一支好用啲嘅 hand cream 噶。我以前咧就會用啲平啲嘅護手霜嘅，咁近嚟咧我就中意用呢個牌子，因為咧佢真係會long lasting 啲，同埋佢個味都幾香。搽完之後咧，隻手真係可以 keep 到好柔軟。又係2支啦，因為我係預佢1年嘅份量。咁佢本身呢個網頁咧係賣緊
150ml 就38蚊加紙嘅，咁當時咧就係8折嘅，咁就等於冇加稅咁樣咯。咁加拿大嘅消費稅就係13%嘅，我買咗2支，連埋嗰個稅係68.7，咁佢本身過咗49蚊咧都會免運費噶啦，所以就係呢個價錢。咁另外 Black Friday 嘅時候，我亦都買咗呢一個牌子嘅鞋。再補充翻啲資料，呢一對鞋係最早由 LL Bean 喺1911年發明。呢一對鞋最初設計嘅初衷係為咗解決當時獵人喺潮濕嘅環境之中易整濕腳嘅問題。而本身 LL Bean 嘅創辦人亦都係一個熱愛戶外活動嘅人，佢發現傳統嘅皮靴喺潮濕同埋泥濘嘅環境之中唔夠防水，所以佢就將防水嘅橡膠底同埋皮革嘅靴面結合，創造咗第一款嘅 Main Hunting Shoes， 呢個就係 Dutch Boot 嘅雛形。而喺1912年嘅時候，佢正式向啲獵人推銷佢呢一款鞋，但係當時嘅銷情唔係咁理想，因為仍然有好多問題。於是佢收翻所有鞋，重新設計，贏得大家嘅信任，亦都奠定咗品牌嘅基礎。雖然呢一對鞋最初係為咗獵人同埋戶外愛好者而設計，呢一對鞋喺20世紀中廣泛被人群接受，特別係喺英格蘭或者其他多雨寒冷嘅地區。而喺80至90年代，呢一對鞋更加成為一個潮流單品，受到當時大學生嘅喜愛。而喺近年嚟，喺復古風潮同埋戶外時尚流行嘅情況下，再次被受到關注。其他品牌相繼咁出現咗類似嘅款式，但係 LL Bean 仍然係最經典嘅製造商之一。特別係佢哋每一對鞋都係人手做，所以呢對鞋係兼具功能同埋時尚嘅經典鞋款，經典耐用，而且永遠唔會過時。呢個牌子嘅鞋咧，本身我就有一對係 boot 款嘅。咁佢係膠底嘅，啱晒多倫多落雪嘅天氣。而我今次買咗咧，就係呢一款嘅鞋啦。呢一款咧係直接套上去嘅，佢本身亦都有隻款咧係綁帶款嘅。不過我覺得呢一隻咧好似懶佬鞋咁樣，就咁着落去咧就好方便。咁我就揀咗呢一隻款啦。而 size 嗰方面咧，我覺得大家都要留意下，因為呢一對咧，我隻貓喺度嗌。咁呢一對鞋咧，我係揀咗5號半嘅。咁佢本身咧係有闊啲嘅版型同埋呢一個 standard 嘅版型嘅。因為闊啲嘅版型佢就冇貨啦，咁我就揀咗呢一個standard 嘅版型啦。咁你見到佢係個鞋底係咁樣嘅。咁我陣間又可以再俾大家睇，因為加拿大咧成日落雪啊，着呢一款鞋咧就好適合啦。佢而家喺網站嘅原價係135蚊，咁我當時就係85折買呢對鞋嘅。咁另外咧，我就買咗呢一款嘅美容機，因為係一個以前嘅同事介紹我嘅。我諗呢一樣嘢都唔使同大家介紹啦。咁我咁啱咧就有個朋友喺韓國，咁我就拜託佢幫我去韓國嗰度買，咁就放心啲啦。因為咧，其實我見到加拿大嘅網站啊、Amazon 啊都係有得買嘅，咁但係我就覺得如果佢咁啱喺韓國又可以幫到我買咧，咁我就揾佢幫我買啦。因為佢嗰陣時係簽人民幣嘅，其實冇特別平啊。咁佢當時就收咗我250蚊加紙嘅，係啦。咁我都覺得幾好用嘅，係即時會 feel 到啲皮膚係緊緻咗嘅。咁當然係要勤力啲用啦。咁最好嘅好處就係佢唔需要用翻佢呢個牌子嗰隻 gel，所以我覺得呢一件嘢係值得入手嘅。另外咧，其實上年咧我都有諗住喺台灣咧買我一樣好想買嘅嘢嘅，咁但係其實幾年前咧我已經想買噶啦，但係當時咧就揾唔到嚟買，咁而家咧我就趁佢有新出品，咁我就買咗呢一隻，就係讀物嘅彩色版，我就等唔到去台灣嗰陣時買，所以咧我就喺加拿大度買，再俾稅嘅。咁遲啲咧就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嗰個用後感。咁其實我就睇咗一本書度啦，我覺得隻眼真係會舒服啲咯。因為咧我成日覺得自己識嘅嘢唔多，咁就可以睇多啲書嚟認識下呢個世界，或者認識多啲自己咯。因為我覺得台灣咧有好多好得意嘅書嘅，而且咧佢亦都翻譯咗好多世界各地唔同類型嘅散文啊，或者係小説啊，或者係生活上嘅書本啊。而我覺得買一本書咧實在太重，同埋搬屋嘅時候真係好痛苦，所以買咗呢一部電子書之後咧，我就可以隨時隨地可以咁樣睇書啦。
而衫褲鞋襪方面咧，我亦都買咗呢一個加拿大嘅本地牌子啦。而家打緊貿易戰啊嘛，所以呢度啲人好齊心話唔好買美國嘢。但我之前買咗好多 Ralph Lauren，咁我間唔時都會喺呢一間嘢度買嘢。而呢一間鋪裏邊有一個牌子咧，我都係好中意嘅，就係呢一個。即係我成日都會留意佢哋啲衫嘅。咁今次咧我就入手咗呢一件褸。係啦，我記得咧係折咗之後咧係80幾蚊加紙嘅啫。咁佢係屬於短身款啦，係唰唰聲。我成日話呢啲褸係叫唰唰聲嘅褸。咁就夾棉嘅。咁我最中意咧就係睇中佢一隻顏色啦，因為我中意大地色啊嘛 ，earth tone 嗰一類型嘅色嘅。咁佢又啱我可以做到 layering 啦，因為佢係企領啦。而佢一條線咁樣車咗條邊咧，我覺得成個感覺好復古啊！咁我陣間又可以着俾大家睇下，係啦。咁佢拉鏈款啦，可以拉到落底，係啦。哇，我連牌都未剪。咁佢本身咧係175蚊嘅，咁我就揀咗細碼。咁佢裏邊嘅棉咧就係用咗 Primaloft 嘅，佢係一個好好嘅羽絨代替品咯，而且佢係可以循環再用嘅，而且佢做到保暖之餘咧仲夠輕身，而佢裏邊呢一層咧係用咗 Fleece 嘅，會增加佢嘅舒適度。其實我而家可以着下俾大家睇。咁呢一個係細碼嚟嘅，而家就係咁嘅感覺，係啦。我陣間再着全身俾大家睇。咁我仲趁嗰段時間咧入手咗啲咩咧？咁我一向咧都有訂開 Nespresso 嘅咖啡嘅。咁當時咧訂咗一定數量嘅咖啡就會有呢一個禮品送。就係一個cocktail 杯嚟嘅。咁我哋而家睇下究竟裏邊點嘅樣。個包裝好精美，你見到有啲咁樣嘅火車圖案啦。係啊，就係咁樣樣。咁好彩佢係送一對啦，如果唔係都幾寂寞下。佢係玻璃嚟嘅，咁所以咧就唔可以放熱飲，而且佢聲稱咧係可以放喺個洗碗碟機嘅。咁你見到呢度有呢啲咁樣嘅波浪紋啦。幾靚嘅，咁我 size 就係咁樣啦，係啦，啱晒招呼朋友或者平時自己沖啲 cocktail 飲。佢成日都有 promotion 咧送禮品嘅，咁大概係起碼要訂100粒或者係85粒，就因應你嘅價錢送唔同嘅嘢啦。咁嗰陣時我好貪心嘅，就因為我想要一對呢一個，所以我就訂咗85粒嗰啲咖啡。同時間我亦都訂咗呢一個特別版，又係火車圖案嘅，咁樣燙金咁嘅設計嘅。咁就係受到呢個人嘅啟發啦。咁我而家 search 下呢條友究竟有啲咩特別。我覺得我呢幾年咧係長大咗嘅，因為以前係我買嘢咧係純粹係睇感覺同埋睇嗰個觀感嘅。咁但係而家買一樣嘢嘅時候咧，我就會除咗睇佢質地之外啦，我亦都會睇下究竟呢件嘢有咩特別，同埋係有啲乜嘢好處咯。因為可能我搬屋搬過幾次之後咧，我覺得真係唔想搬太多嘢，我寧願花多少少嘅價錢去買一件係真係襟着襟睇同埋易襯嘅衫咯。咁因為呢個變化啦，咁我而家睇買嘢嘅時候咧，都會睇下究竟呢一樣嘢點解咁貴啊，或者係呢一樣嘢點解咁平啊？咁就想理解咗佢嘅特性，或者係理解咗佢究竟係有啲乜嘢嘅好處，先至去決定買唔買嗰樣嘢咯。我覺得市面上有好多好經典嘅嘢，都會喺唔同嘅牌子嗰度有同一款或者係類似嘅產品。咁究竟我哋點樣決定買邊一件先係最適合我哋呢？除咗着上身之外，我覺得背後嘅故事都好緊要咯。咁所以咧，我自從認識咗 Ralph Lauren 呢個牌子之後，試咗上身。我真係好想知道佢究竟背後有啲咩故事，點解要用呢隻馬仔，點解要有 cable 呢樣嘢咁。而理解咗背後嘅故事之後，我覺得自己除咗學咗嘢之外啦，同人分享嘅時候唔係淨係單單同大家講哇呢件好靚啊，着上身好舒服啊，你亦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呢一款衫點解我係揀呢一個牌子咯。所以如果大家都中意聽呢一類型嘅嘢，將來都可以多啲 follow 我嘅 channel。咁我 search 咗啦。
點解係用呢個火車造型咧？係因為佢都係一個傳奇人物嚟嘅，佢喺一個廚藝節目嗰度攞咗冠軍，而佢近期咧就喺呢一個列車美食當中咧就擔任主持嘅，所以佢就用咗呢一個題材去做成呢一次咖啡包裝嘅設計啦。咁我而家睇到咧，佢就話呢一個廚師將佢烹飪嘅理念帶入咖啡體驗當中，而喺呢一個迷人而且高雅嘅旅程之中，用呢一種獨特嘅系列嚟放縱你嘅感官，就係咁啦。所以咧，對於我嚟講，呢啲都係 gimmick 嚟嘅啫。咁我飲過呢一個咧係幾好飲嘅，咁我覺得係可以再買嘅，如果佢有嘅話。咁今集嘅分享咧就係咁多啦。如果你有啲咩產品想我介紹下，我都可以學下嘢，同大家分享下嘅。多謝大家收睇。